2個星期前咧講咗都唔少嘢，咁但係如果係要揀其中一個重點嘅話咧，應該話緊2個重點啦嚇。上次有講過嘅一個咧就係般若其實唔係唯一一種嘅智慧。如果係以類別嚟到講咧，喺般若以外，我哋知道仲有3種嘅智慧嘅。一個就係所有世間嘅人都有嘅。我哋舉例就好似你做生意賺錢啊，或者係你識得煮嘢食啊，甚至湊仔啊、返工好多嘢，其實都係可以話屬於呢一個層次嘅。咁第二個類別嘅智慧咧，就係同禪定有關啦。咁呢一度我哋緊記，其實有時佛教所講緊嗰種嘅慧啊，智慧嗰個慧咧，佢除咗係講緊一種狀態或者境界，佢亦都係可以指緊一種心理嘅活動。咁所以上次我哋講過話，如果真係想更順利地可以進入到禪定嗰個境界嘅話，其實有時慧嘅呢一種心理活動都可以幫到我哋嘅。仲記唔記得嗰2個關鍵字啊？慧即係咩嘅心理作用話？揀擇係啦，揀擇啊！希望大家呢一度有啲印象，因為今日我哋會延續呢一個概念嘅意思嘅。咁第3類嘅智慧咧，就係聲聞，即係阿羅漢嗰類嘅聖者啦，或者係辟支佛嘅聖者都有嘅出世間嘅智慧。主要就係佢哋斷除咗我執呢一啲煩惱。咁但係般若嘅智慧咧，唔係呢3種入邊其中任何一種，佢其實係超越呢3種嘅。咁我哋上次其實就係其中一個重點係講到關於呢一個啦。咁另外一個重點，上次咧又不斷提醒大家，就係大乘佛法呢一個般若嘅智慧咧，其實佢唔係單得智慧，佢仲有一個咩嘅成分啊？就係慈悲啊！呢一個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我哋不斷地強調，如果係冇咗慈悲心、冇咗大悲心嘅話，就算你嘅智慧有幾勁，有機會其實係去咗邊一個層次啊？係啦，阿羅漢或者辟支佛係咪？佢哋係缺乏大悲心嘅，所以大乘嘅呢一個智慧咧，謹記其實佢係有埋慈悲嘅成分啦。所以我哋講話係悲智不二，咁呢個係第2個重點啦。咁我哋就接續落去，因為我尋晚再去睇一睇，哇死啦，都唔知講唔講得晒。如果講唔晒嘅話，可能再同學老師借幾堂嚟到去講啊。咁我哋今日第一個咧就係睇一睇《大智度論》入邊有一個好得意嘅比喻啊。佢其實係比喻緊佛法入邊般若嘅智慧同埋其他智慧之間個差異係啲乜嘢嘢啊？牛乳同埋呢個字我都唔係好記得，雷定驢啊？驢啊，唔係驢仔啊，驢啊。總之就係2種動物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大智度論》佢舉呢個比喻，我話好有意思係啲咩咧？佢就話呢2種動物所生產嘅嗰啲乳汁乳液咧，最初睇落去咧都係好接近，都係白色嘅。但係實際佢哋慢慢發展落去，尤其經過加工之後咧，佢哋個發展路向係完全不一樣嘅。第一，如果係牛奶嘅話咧，佢經過攪拌同埋發酵咧，就會變成咗酥油。呢個喺古印度係好常見嘅一種東西。大家仲有冇聽過佛法入邊有另外一個成語叫醍醐灌頂啊？有。醍醐灌頂嗰個醍醐其實亦都同呢一個有啲關係啦嚇。乃至到我哋出家眾咧，對於酥油呢個酥啊，係有好多相關嘅一啲規定或者説明。乃至到我哋再有分嘅生嘅酥、熟嘅酥，跟住仲有啱啱講嘅醍醐諸如此類。咁總之就係加工或者係提煉之後嘅牛奶啦嚇。咁呢個其實就係比喻般若嘅。咁但係其他動物所生出嚟，唔係生產出嚟啦，唔係生出嚟，生產出嚟嘅呢啲乳汁咧，佢如果經過攪拌之後咧，反而係會變成一啲尿糞，應該唔係我哋所想像人體排出嚟嗰種啦，可能係講緊好酥啊，或者係雜質好多咁樣樣。咁呢個其實就係比喻其他嘅智慧。大智度論想借呢一個比喻，其實提醒我哋啲乜嘢嘢咧？一方面，我哋其實就好容易睇得到佢哋兩者之間嘅差異係喺個功效上面嘅。如果係般若，即係嗰個牛奶嘅比喻嘅話咧，佢係可以幫我哋脫離苦海，獲得真正嘅解脫。咁但係如果係其他嘅智慧或者其他呢一啲乳汁嘅話咧，啱啱講咧就係佢可能表面上咧係同佛法好似，但係實際個功效上唔係可以真正為我哋帶嚟解脫。咁呢個我相信我哋比較容易可以掌握得到。但係我想同大家進一步分享嘅係咩咧？下面修行啟示嘅呢一個部分，就係你話法師，我有時要去分究竟嗰樣嘢係咪同佛法好相近，其實困唔困難啊？大家覺得？以你自己嘅經驗嚟到講，要去分嗰樣嘢係咪真係可以幫助到我哋解脫？我見到一啲朋友擰頭，點解困難呢？困難嘅位喺邊呢？相似嘅佛法太多啦，相似佛法多係第一個就係個比例上啦嚇，我哋遇到佢嘅機會比較大。有冇一啲時候咧接觸到某一啲嘅教學啊，或者某一啲所謂開示咧，其實你發覺哇，佢好似一路講一路自己聽嘅時候都幾有道理，幾有道理喎。但係點知有啲人行出嚟講，其實嗰個唔係好啱嘅喎。你如果有機會
會再進一步追問點解話佢唔啱呢？原來佢通常唔啱喺一啲好細微嘅地方嘅。所以點解我哋有時話，如果真係講誇張啲就係邪魔外道嘅話呢，反而其實我哋係好容易分辨得到嘅，好容易遠離得到嘅。但係相似嘅佛法嘅話，即係我哋有時叫咩附佛嘅外道啊，嗰啲先至最難搞。教學嘅錄影剪好晒，然之後放上網，上埋字幕啦。台灣又有，大陸又有，其他地方又有，咩都有咁樣樣。咁但係點知睇咗一條兩條之後，發覺唔對路喎，唔對路個位喺邊呢？正正就係頭先講，其實佢講好多嘢都啱嘅，但係一去到某一啲比較關鍵嘅細位咧，佢通常就會講錯嘅。唔好話通常咧，好似講到佢專登咁，或者可能佢自己都未把握到嗰個差異或者個關鍵位係喺邊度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個擔心就係，如果係呢類嘅狀況好廣泛，甚至乎大家以為呢個就係最好嘅嗰種教學嘅才學嘅話，大家可以想象到我哋嗰個學習嘅品質啊，係會繼續保持到好純正，定話有機會慢慢出現一啲偏差咧？會偏差，偏差啦，係咪？翻嚟同我哋而家講緊呢個有咩關係咧？嗱，我唔係講緊專登去誤導大家，因為包括我自己都成日會反思我有冇一啲嘢其實係講錯，因為講錯其實係反映住我自己嗰個學習都未夠深刻或者準確啊嘛。咁呢個係一個面向啦。咁但係另外一個面向咧，我哋如果站翻在學生嘅角度咧，呢度有4個字：表面迷惑。睇落就好似好嚴重，好似講到好嚴重甚至乎一望落去法師我一定唔會俾人迷惑到嘅，因為可能我哋一講迷惑就想像到佢係專登唔知有啲咩嘅形象，用啲咩手段咁樣嚟到去吸引你、引誘你咁樣樣啦。但係咧，今日想同大家講就係佛經入邊有好明確地話俾我哋知，原來仲有一種我哋會被迷惑嘅因緣係點樣樣咧？唔知有冇朋友以前聽過呢一部經？佢主要喺南傳嗰一邊嘅，其實漢傳都有喺中阿含經，不過佢嗰個內容唔完全一致。咁我呢一度係攞南傳啦，增支部第3集叫《迦羅摩經》。咁簡單講一講嗰部經咧，其實就係有一班嘅村民咧，唔知係咪佢嗰個村落嘅風水特別好，好多唔同嘅哲學家、宗教家、修行者都會去佢哋嗰度或者路經嗰度，然之後同呢啲村民宣講佢哋修行嘅一啲方法或者理念。咁結果呢班村民就係聽咗好多唔同嘅呢一啲教學，最尾佢哋自己都覺得好困惑，究竟邊個先啱嘅咧？個個都話自己啱，個個都話自己最正喎咁。咁講到呢一度，大家就想像得到啦。故事繼續發展落去，邊個出場啦？係啦，釋迦牟尼佛出現啦。咁於是呢一班嘅村民咧，都唔係即刻信嘅，佢就都聽講過釋迦牟尼係一個智慧好勁嘅人喎。於是乎佢哋就向釋迦牟尼佛請教我哋以前係遇過咁樣一啲經歷喎，咁究竟我哋點樣去分辨呢？於是咧，釋尊就提醒咗佢哋10個項目要去謹慎嘅。其中一個項目咧，就係唔好因為嗰個説者，即係嗰個教師嗰個教學嘅人一啲表面嘅能力，你就好輕易咁樣相信咗佢所講嘅嘢。咁再具體呢個係經文嗰一個表面嘅表達啦嚇。我再幫大家去整理一下，其實咩叫説者嘅表面能力呢？有一啲嘅大德佢有一啲嘅注解嘅，例如就係佢嘅口才或者佢散發出嚟嘅魅力，甚至乎樣係咪表面能力啊？捫心自問啦，係咪？雖然我哋唔係好想公開承認，但係我哋望到靚嘅嘢，無論靚嘅人啦或者咩，總之望到靚嘅嘢，我哋被吸引嘅機會係咪都大啲咧？其實都係嘅喎，係咪？哇！見佢官仔骨骨，一般人嚟講咧，官仔骨骨，佢應該講嘅嘢都有翻咁上下說服力啩。所以大家有冇發覺好多時啲廣告咧，尤其是賣保健產品或者醫療產品咧，嗰個廣告入邊嘅人有冇發現佢哋一定着住件醫生嘅白袍啊？甚至乎其實你知道，佢揾咗個出名嘅演員嚟嘅咯喎，咁但係總之嗰個人一披咗件白袍之後，跟住我哋好似佢講特別有說服力嘅喎咁樣。呢個其實都係我哋因為個外觀好容易就俾佢影響咗，繼而就產生某一啲嘅反應，就佢所講嘅嘢好似係有啲說服力或者係信得過嘅咁。咁乃至到就係有時我哋自己都會反思，香港呢個社會仲有個現象好普遍嘅，就係資歷。具體嚟講有啲咩資歷咧？大家亦都係冇發覺咧，喺香港無論係佛教界其他嘅界別，甚至乎一般社會嗰啲都係啦。當我哋出去睇得到有啲課程嘅介紹或者活動嘅介紹嘅時候咧，越嚟越興將嗰個老師嘅唔同資歷列晒出嚟嘅。呢個咩咩咩博士，咩咩咩導師，咩咩咩顧問，全部列係越整越長，越整越長咁樣樣。咁呢個其實都係説者嘅表面能力嚟嘅喎。
但係大家緊記，我哋而家唔係否定啦。第一，對於初步嘅判斷，講真啦，你唔識嗰個人，你一定係先靠咗呢啲嘢嚟到有一個基礎嘅判別先嘅啦，係咪先？如果唔係下下都查晒佢家底先至決定報個課程咩，冇可能噶嘛。咁所以我哋唔係否定佢。所以佛陀呢一度佢亦都唔係講緊話，誒呢樣嘢係唔啱、唔值得信，唔係啊！大家唔好誤解。佛陀只係提醒咗話，唔好淨係睇呢樣嘢，你就輕易咁樣相信，你仲要觀察埋、思考埋其他嘅東西係點樣樣。於是乎，我哋就可以獲得一啲結論係咩呢？如果嗰個老師表面能力又好 OK，佢教嘅嘢經過我哋嘅思考，甚至乎驗證實驗，真係有效㗎喎。咁嘅話，係咪呢一個真係值得我哋去跟佢學習，或者去親近佢，甚至乎幫佢推廣嘅老師啊？係咯，啱啱。但係如果係冇咁理想啦，退而求其次，咁你哋覺得表面能力係重要啲啊，定係話其實佢所教嘅嘢帶嚟嘅成效重要啲啊？成效啦，係咪先？因為佢生得唔靚仔都唔係佢想㗎，係咪先？雖然同佢過去世有啲關係啊，咁但係佢控制唔到㗎嘛，係咪？就算你話而家有得整容都係咁講啦。咁所以如果係退而求其次嘅話，我哋要先考慮係咩？係佢所教嘅嘢係咪真係有嗰個成效？所以啦，我哋呢一度所講緊話唔好俾個表面迷惑咧，其實唔係真係講緊話好似嗰啲做戲入邊啊，佢露個膊頭或者唔知做啲乜嘢嘢嚟到去引誘你，只不過係我哋講緊我哋自己啊，即係一個受眾喺視覺上、聽覺上有時係會好容易被影響咗，所以我哋自己要小心被影響嘅嗰一啲東西係啲乜嘢嘢？呢個其實喺我哋而家個生活入邊成日都有嘅。大家識唔識了一法師啊？或者有聽過呢一位法師嘅大名？了一法師，我見佢好多嘅分享入邊都有提過，佢出家之前係做廣告行業，所以佢成日都強調話，佢好明白、好清楚廣告係點樣一回事咧，就係專登引動起我哋嘅貪嗔痴。因為我哋貪嗔痴唔起嘅話，我哋就唔會有嗰個動力去買某一啲嘅產品或者某一啲服務啦嘛，所以廣告本身就係咁樣一回事嚟嘅，而且甚至乎呢一啲嘅廣告越嚟越多，咪形成咗社會嘅風氣咯。所以呢一個，我覺得如果係真係學佛嘅話，唔好講緊話我哋傳統嘅一啲修行形式，咩打坐念佛啦，喺我哋日常嘅生活入邊，其實已經可以借呢啲細節嚟到修智慧嘅啦。判別一下，呢樣嘢其實我係咪自己都已經被佢影響咗咧？我自己再去小心辨別佢嘅話，其實能唔能夠拆翻開啲層次？呢樣嘢其實唔重要嘅，即係例如啱啱講表面能力唔係最重要嘅，佢教嘅嘢成效係咪真係 work 嘅，係咪真係得嘅，先係重要啲嘅。我哋慢慢咁樣嚟到去分析翻咧，我哋嘅智慧其實咪可以提升得到咯。咁所以喺呢一個比喻入邊，我覺得值得去深思嘅，其實就係呢一個修行方面一啲啟示。咁另外一個就係都有啲困難嘅，講真我覺得。不過我呢度係先根據大智度論嚟到去分享翻咧，就係去深究翻嗰個嘅內容係咪真係對我哋嘅心性有實際嘅利益啦，可以幫助我哋解脫。咁但係我覺得難嘅位喺邊咧？至少有兩個。第一，我哋有冇去練先，有冇去用先。所以每一堂我咪不斷問大家有冇翻去試，有冇翻去試。你唔試嘅話，講真，就算嗰個嘅教學內容真係有呢個利益，但係你都體會唔到㗎啦。所以第一個呢個可能已經好因人而異啦。你願唔願意或者有冇安排時間去試？第二個就算真係試咗，係唔係包保一次兩次就見效咧？都未必㗎嘛。咁所以又係要等時間先驗證得到。所以呢一個我覺得就姑且我哋有咗咁樣嘅理解先啦。但係至少第一步我哋要留意一下自己被影響嘅一啲表面因素咧，已經係值得我哋去留意嘅啦。牛奶或者呢一個驢奶嘅比喻咧，大家可以翻去再細味一下佢仲可以為你帶嚟啲乜嘢嘅啟發。